雪嘅一啲嘅，咁啊就啲佢呢個火山城大個咁啊啲水咧就會滲落去嗰個嘅地底嗰度，咁跟住之後咧呢度嘅人咧政府咧就會喺港度通行啦，咁啊可能你會 feel 到即係大概嗰個啲水啦，咁啊即係其實咧佢水流水係不過可能你會周圍咧喺個冰島入邊咧，周圍好多地方咧都會聞到一啲類似硫磺嘅味道，係啦，即係好似個味道好似有啲好奇怪嘅，好似有啲臭咁樣嘅咁樣，咁啊其實嗰啲係硫磺嘅味道，係啦，咁成個冰島咧嘅人咧，佢哋飲嘅水咧，同我哋喺酒店飲嘅水咧，其實都唔係一樣嘅，都係嗰啲我哋所講嘅，都係叫做嗰啲礦泉水包嚟嘅，或者啲蒸餾包嚟嘅啦。咁我哋香港咧就比較即係其實點咩咧？如果譬如話你有去過希臘嘅話咧，希臘咧就比較真係麻煩少少嘅，OK 啦。即係通常咧去希臘咧，你唔係淨係去大島，咁你仲會去啲咩地方咧？譬如話去嗰啲叫做咩羅弗島啊、克里特島啊，類似呢啲咁樣嘅，OK 啦。咁啊，成個區有幾多人咧？大概有成24萬人度喺度居住。OK，我哋未過嚟快好大，亦都係瞬間就會係有時會好啦嗰啲嘅。OK 啦，咁啊就好經常講話今日天氣開始差。咁我都而家就嚟到呢個火山湖，呢個就係火山嘅形成嘅火山湖。火山湖嘅前景，遠處有班人落緊嚟嘅，原來而家一班人係咁落緊嚟啊！好勇啊！呢班友係咁落嚟。落咗下邊，等一陣先，等我影完先，我影完我就走啊！我知啊，我馬上走啦，唔好嘈。成個湖啊！今日陽光好靚，個湖都好靚，不停有人係咁一車車人嚟。雖然好凍，但係影咗幾個人。咁我哋慢慢行好唔好？驚嚇喎！